嗱，珠海金灣呢邊咧，單價只需8字頭喎，直接打4折，你冇聽錯喎。咁咧佢係限餅定係限整咧？Yoco今日帶大家過嚟實地考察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109方嘅3房2廳2衛。我哋睇睇佢嘅戶型設計啊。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嘅總價 total 只需95萬就可以攞低㗎啦，首期咧只需15萬喎，月供都係3000蚊，而且咧仲要係現樓喎。我哋睇睇佢每一個房間咧都係好開揚嘅，冇任何遮擋㗎。因為佢呢個小區嘅話咧，密度都算係好低嘅。咁呢個設計嘅話咧，都係比較市正㗎啦。我哋睇睇我哋入邊主人房嗰邊，成個小區嘅密度都好低，你可以睇到每間房間咧，佢都冇任何遮擋。主人房呢邊咧係大套間嘅，仲有一個衣帽間喺度啦，可以作為一個辦公房都得。咁咧再睇睇我哋周圍呢個設計啊，睇睇我哋露台呢邊。佢係可以望到我哋珠海華發商都嘅，喺我哋項目過去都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㗎啦，15分鐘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，周圍啲配套咧都好齊全嘅，衣食住行。咁我哋呢個呢個樓盤嘅話咧，佢係揸車20分鐘就可以去到橫琴口岸㗎啦，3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口岸同埋廣北口岸嗰邊，返香港咧都係個零鐘就可以去到嘅。咁又係現樓喎，單價又平喎，真係執上嘢啊！咁有興趣過嚟睇睇現場嘅街坊咧，嗱嗱聲同 Yoco PM 預約啊！